家好，主內平安。我係 Peter，謹代表加拿大恩福協會。首先歡迎喺多倫多現場嘅每一位嘅弟兄姊妹，我哋都歡迎喺網上嘅，無論係多倫多、溫哥華或者係 Edmonton 嘅弟兄姊妹，同我哋一齊參加今日呢個嘅講座，係如何帶領小組查經。首先咧，讓我好簡單咁介紹我哋嘅講員黃志奇牧師。黃牧師咧喺1954年咧係出生於香港，1979年咧就蒙恩得救，1981年咧就開始全時間侍奉神，由1989年開始到現在咧係有30多年嘅牧會經驗。期間黃牧師咧完成咗基督教嘅研究碩士啦、道學碩士啦、神學碩士。黃牧師嘅著作咧都有10多本嘅，我哋咁都擺咗喺下邊㗎啦。咁一陣間咧 break time 或者完咗嘅時間咧，大家可以去選購。黃牧師咧喺佢侍奉經歷裏邊咧，發覺咧讀經同埋查經咧對每一個信徒咧係非常嘅重要，所以咧佢用咗好多時間咧喺呢方面研究啦，同埋喺大學裏邊咧嘅校園裏邊咧建立咗好多嘅小組查經班。黃牧師好希望透過查經咧，讓弟兄姊妹更多嘅認識神，同時咧讓查經咧成為弟兄姊妹嘅樂趣。好啦，咁就將以下嘅時間咧，我恭敬交俾黃志奇牧師。好，多謝Peter介紹。喺在座咧，見到啲弟兄姊妹咧，都係啲有經驗嘅信主嘅人。亦都唔係啱啱信，咁所以咧我亦都相信你哋個個都會帶過查經。可能有啲係經驗豐富，唔係咁簡單。咁所以我今日咧我係做一個分享者，將一啲嘅經驗咧分享，但係我係諗住拋磚引玉，你哋咧都要將拋磚頭出嚟嘅啫你哋出嚟嘅咧係金玉嘅嘢嚟㗎，咁對我嘅學習咧就有極大嘅幫助。因為我相信咧廣東話教會咧喺咁多年咧帶查經咧都係好早期已經有㗎啦。咁我今日帶大家查經咧，我今日嘅程序大家講，我先會帶大家一齊查一段嘅經文，查咗之後咧，就需要大家俾我嘅當然查經嘅時候，大家一齊投入啦，當自己係第一次嚟學查經嘅，我都未人信主嘅咁樣嚟到，咁然後咧就一路就幫手嚟到睇完嗰段經文，咁原來查完咗之後啦，我做埋總結咧，我就需要大家俾我回應啦。你作為一個信咗主咁耐嘅基督徒，你嘅帶查經嘅經驗，你發覺到咁樣嘅帶查經有啲咩好處，有啲咩唔好處？嗱，呢個 feedback 對我就非常嘅重要啦。咁然後咧，我先再分享下即係我而家用呢個方法，呢個小組查經，特別呢個叫啟發式嘅查經，嗰個思路嘅來源係點？個困難喺邊度？佢嘅好處喺邊度？我再分享。咁當大家覺得呢個方法，咦，有啲值得可以考慮喎，咁我咧就會請大家再做功課。咁我會分2段嘅經文，分開小組，要喺好短嘅時間裏邊，15分鐘之內，要揾出一啲好有啟發性嘅問題嚟到帶大家討論。因為我哋今日咧查經嘅最緊要係引發去大家討論，一齊貢獻你嘅觀察，貢獻你嘅解釋，一齊貢獻，就唔係我一個人講就算，係一齊。咁所以希望大家都試下咁樣呢個方法。咁下個禮拜咧就將會咧就查另外一種嘅經文，
因為今日我哋查嘅咧都係敘事題材，即係講古仔嘅題材。下個禮拜咧，我哋試下查一啲非敘事嘅題材，咁包括咗約翰福音啦。約翰福音裏邊有好多耶穌嘅講論啦。咁另外咧就可以睇下創世記啦，因為創世記咧，你諗下第5章就竟然係人類嘅族譜，邊個生邊個啊，活咗幾多年又死了啊，咁然後咧嗰段嘅經文咁長，我哋點去查法咧先有興趣咧？咁我哋希望就透過2次好簡單嘅6個鐘頭查經，大家就對呢個啟發式嘅查經咧，又即係有啲共鳴啦。希望我達到個目的就係大家有共鳴感，覺得有意思啦。咁而家就先開始，我哋就查經啊。咁我哋查經咧就大家有冇聖經喺度啊？咁大家只要有手機就有聖經嘅喎，而家。冇手機就有隻hard copy 㗎啦。咁啊，真係呢個世代喺度變緊唱詩歌都唔拿攞詩歌本嘅，你而家就揸住個手機唱詩歌。一冇電啊，大家就其實係手機嘅大字版。OK， 冇電咩版都冇。好嗱，就第19章第1節到第10節。邊卷書係？路加福音。路加福音。19章。1到第10節。我又係呢個路加福音19節。好嗱，咁咧就一齊咧，我就讀過呢一段經文，了解講咩先嚇。都揾到啦，係咪？耶穌進去耶利哥，正經過的時候，一齊讀啦，有一個人名叫撒該，作稅吏長，是個財主。他要看看耶穌是怎樣的人，只因人多，他的身量又矮，所以不得看見，就跑到前頭，爬上桑樹，要看耶穌，因為耶穌必從那裏經過。耶穌到了那裏，抬頭一看，對他說：撒該，快下來！今天我必住在你家裏。他就急忙下來，歡歡喜喜的接待耶穌。眾人看見，都私下議論說：他竟到罪人家裏住宿。撒該站着對主說：主啊，我把所有的1半給窮人，我若訛詐了誰，就還他4倍。耶穌說：今天救恩到了這家，因為他也是亞伯拉罕的子孫。人子來為要尋找拯救失喪的人。好，我哋先祈禱啊！天父，我哋而家想閱讀你嘅話，又好想從你嘅説話裏邊得到亮光。特別對我哋生命有餵養嘅亮光，求主你施恩，幫我哋讀嘅時候，你聖靈引導我哋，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簡單介紹呢個經文嘅一啲背景啦。耶利哥咧就係相當物質豐富嘅城市，咁呢越係有錢嘅城市咧，做稅吏長咧個油水又會更加好㗎啦。咁啊稅吏長咧喺猶太人眼光咧
就係罪人中嘅罪人。就因為呢啲咁樣嘅抽油水嘅人咧，佢係同羅馬政府打工，投標攞到個收稅權，咁佢就會考納各種名目去收稅。咁佢哋係猶太人嚟嘅，咁所以喺猶太人眼中咧，佢就係猶太人中嘅罪人。就漢，我哋叫做漢奸，佢叫猶太奸嘅猶太奸啊。好啦，呢個背景大家略略知道啦。咁呢個稅吏長就係有咁個背景，耶利哥有咁嘅背景。我哋一齊嚟睇啦。根據聖經啱啱描述嘅，撒該會係點樣嘅人咧？一齊嚟諗下啦，觀察喎，幫手諗下，佢係點樣嘅人？矮啦，又矮。你說矮，你可以聯想到矮仲會有咩問題啊？矮。個財主嚟㗎。財主又矮又財主，做下眼睇到啲嘢。好有限睇到啲嘢，可能即係高啲，因為矮睇到嘅係啦，睇唔到好遠，係高就可以望得到啦。望得遠啲。咁點解唔企喺前面睇啊？佢又要佢係人好人多啊嘛，嗰陣時話人多，咁佢我去前面得咯，係咪？佢又唔係。有種好迫切嘅睇要拿這個話筒，否則網上聽唔見。大家都講嘢俾人聽得到喎。啊，佢係點樣嘅人啊？大家要幫手發言，我要幫我觀察喎，因為我一個人觀察有限喎。可能被人接受嘅。有可能喎，俾人唔接受喎。點解咧？點解你可以睇到呢樣嘢咧？因為佢乞人憎，成日攞收稅咯，所以好多可能唔受歡迎咯。係，咁有可能啊，因為你諗下，如果假如話受歡迎嘅人嚟想行前面睇耶穌，讓一條路俾佢睇啦，俾佢睇啦，咁嗰啲人即係歡迎佢係咁啦。如果唔歡迎佢嘅，見到佢嚟開爭添啦，係咪？咁開佢啦 ，OK， 有可能。仲有財主係咩聯想？呢個好好奇嘅人亦都或者係好好奇想知道究竟呢位係咩人啦？好好奇 ，OK 嗱，呢個可能啦，係一個好好奇嘅人啦。我唔知道或者好想尋求出路嘅人啦。OK， 有可能啦嗱，記得嗱呢啲嘅觀察，呢啲嘅幫手咧，咁嘅發言咧，其實係將呢個寫喺文字上邊嘅聖經啊，佢好簡短。我哋而家想辦法將佢立體化、圖案化，就唔好怕話你太多想像咯，因為有啲想像嘅嘢咧，你慢慢就會翻到去聖經嘅前後文咧，嗰啲想像有啲嘢就唔容易成立嘅，但係嗰啲係有意思嘅嘢咧，佢會慢慢就顯明出嚟同前後文有關，所以就唔好怕想像。試下設身處地，企喺當時嘅處境，撒該會係點樣嘅人？幫手諗下添啊！有個財主啦，又矮啦，唔受人歡迎啦，仲會係點樣嘅人？係一個罪人係咪？嗰啲即係成個詐啲窮人啊，即係想密取好多嘅即係錢，即係佢哋稅啊方面上。另外一樣嘢個即係咁爬上樹嗰個動作咧，好似好想尋求啲嘢啊，迫切咁想知道啲嘢啊。因為佢又矮嘛，睇唔到耶穌嘅，可能佢都有聽聞耶穌一啲事蹟啊，所以佢有種好似迫切需要見到嘅嘢，或者尋求得到嘅嘢咯。好有意思嘅觀察啦！係咯，爬上樹喎，危險㗎嘛，係咪？係咯。如果你係財主嗰陣時候冇講話咩防止三高嘅，咁有可能係肥肥地嘅喎。
咁肥嘅人又跑啦，你話要跑步又要爬上樹咧，咁即係話佢係一定有種迫切性喺度。即係通常咧冇呢種迫切性咧，係唔會有咁嘅動力。以前喺李小龍出殯啊，唔知你聽過？我住嗰條街咧就係九龍殯儀館啦。咁萬人空巷去睇啊！咁但係我哋嗰陣時後生嘅咧，即係如果假如話嗰個人係我好中意嘅咧，我都會想辦法去睇嘅。但係我唔中意咧，我係冇呢種迫切性㗎。好啦，咁我諗到呢個睇耶穌，咁耶穌佢又唔係明星，係咪？佢又唔係咩政治大人物，係只不過係一個夫子，係醫病趕鬼啫。佢竟然咁樣想去爬樹睇下耶穌係點樣嘅人，咁呢種好奇心咧，對小朋友咧就會相對強，但係對我哋中年人咧，你同意嗎？如果我哋中年人咧，你唔會有咁強嘅動力，你同唔同意 ？OK， 咁即係話呢個撒該有好強嘅動力，我哋唔知個動力來源先，但係知道佢好強嘅。仲有冇乜嘢補充啊？撒該佢咧本嚟係好貪，佢本嚟係好貪錢嘅，所以佢先去做稅吏，所以咧就得到好多不義之財。Good point， 訛詐過稅，我就問下社會，咁即係好明顯佢有過訛詐嘅工作啦。曾經參加過電騙案啦，即係當然而家嘅笑話。咁即係佢做咗好多冇陰功嘅嘢啦。咁我哋大家而家可以幫即係想像到呢個咁嘅人。而家做到稅吏長咧，我哋都諗到佢一定唔係少年人。做少年咧做稅吏啊，青年人做稅吏。你入咗行，你冇10年都好難做稅吏長。咁能夠入行咁耐，咁即係話貪財嘅經歷豐富，年紀亦都差唔多，又再加埋又矮。咁矮嘅人咧做一樣嘢特徵啊，矮嘅人會自卑嘅，知唔知道？我好自卑㗎，有時成日翻到嚟最矮嗰個。但係咧就自卑嘅人咧，往往又要好強，又好特別㗎。不過仲有一樣嘢，聖經就冇直接講，應該咁講，佢講咗啦，只不過我哋呢啲讀中文嘅唔明白啫。撒該有名有姓㗎。同其他嘅稅吏都唔同，冇名冇姓，但係聖經寫低佢個名。撒該嘅名好好聽㗎，忠厚老實啊！忠厚老實，撒該啊！咁呢個名同佢嘅身份、工作、行為係好唔 match 㗎。好嗱，知道撒該係點樣嘅人啦。而家再嚟問咧就係、佢點解想去睇耶穌，而且仲係跑，仲要爬到桑樹前，只係想睇下耶穌是什麼樣的人。大家要幫手解釋啊，點解？因為佢咁做，大家推敲下先。老師，我又有咁睇嘅老師，因為最緊要咧，即係佢睇翻佢個行家。我哋掀翻聖經嘅路加18頁咧，18章嗰度咧係有講一位嘅官員3更半夜揾耶穌啊嘛，大家都做官啊嘛，咁多多少少咧，即係散咗出嚟咧，即係咁上下階層嘅人咧都知道呢位官員，喂，深夜揾耶穌喎。即係佢哋自己心中有數啦，自己做官階嗰陣時有冇貪污啊之類嘅嘢，自己心中有數。所以喺我自己嚟講，個開場白咧，我就唔會提到撒該係貪污，讓人咧更加有興趣嘅進入撒該嘅生命。佢做咩要爬上雙樹去見耶穌揾耶穌？就係因為佢聽見佢啲行家。佢啲行家唔法利賽。唔係啊，佢嗰啲官階啊，做官嘅人啊。即係18章嗰度咧，牧師18章嘅前邊呢度咧有提到一位嘅官員啊，18章嘅18節啊，就有位官問耶穌嘛，良善嘅夫子啊，我該做什麼係承受呢個永生？即係人嚟講好自然㗎，尤其是而家我哋呢個
科技咁發達咧，啲嘢就好快就傳出去噶嘛。但係古代喎，根據聖經2000多年一本嘅聖經，而係呢位嘅官員，佢見耶穌嗰個信息就冇話傳開咁大啦，淨係佢哋做官階呢一行嘅同事啊，即係大家都有職份嘅同事知道咗，咁令到阿撒該咧就更加迫切去揾下，去睇下呢個嘅耶穌係有乜水嚟嘅。雖然我細粒，我又肥等等。我又逼唔到入去，係啊，好多人係爭緊我㗎。但係我聽見耶穌佢好 power 喎，佢有咁樣 power，同我哋做官話開口咧，原來佢都唔單止開口都可以咁樣去救一個人。咁所以佢好願意就去揾耶穌，去睇耶穌，呢個係佢嘅動力嘅。好嘢，多謝你嘅貢獻。你認為咧，就因為佢聽到有其他官都去揾耶穌。好有 power 啊！咁我想睇下呢個有 power 嘅人點啊！我又當時嘅處境又咁喎，嗰啲真係法利賽人咧，佢哋嘅好憎惡撒該呢類人嘅噃。因為佢哋兩個階層，一個就光明嘅階層，一個就黑暗嘅階層。佢哋唔係官嚟，稅吏長唔係官嚟嘅噃，稅吏長只係用咗嗰種權力。佢包咗嗰個生意係收稅嘅，代羅馬政府收稅。如果係官咧，就喺佢議會度審理猶太人嘅事務。嗰啲法利賽人嘅官啦，好似尼哥底母啦，呢啲係官啊。前面嗰個年輕嘅官咧，好有可能就係議會嘅其中一員，但係同稅吏長無關。如果你話佢同稅吏長有關，嬲死佢啦。但係咧，你頭先講到話有一定嘅關係。就係應該再可以翻到去15章，路加福音15章，眾稅吏和罪人都挨近耶穌，聽佢講道。呢句説話就好貴啦。咁啊，然後啲法利賽人嘅評價啦，法利賽人和文士私下議論説：呢個人接待罪人，又同佢哋食飯。咁就話耶穌係同稅吏罪人一齊食飯，咁啊除咗稅吏，當時仲有女人嘅罪人咧，就係妓女就係罪人，稅吏就係罪人，喺佢哋眼中就係呢兩類人。咁耶穌就專係同呢啲我哋所謂嘅低端人口、下三流嘅人口走去食飯，呢個係應該係廣聞皆知學聞，所以我相信耶利哥嘅稅吏長咧，可能聽聞呢件事。咁然後睇啦，而家我哋唔知道佢點解會想佢咁樣迫切啊！但我哋再睇落去，耶穌基督就行到嗰棵桑樹嘅下邊，只係講咗句説話啫。我哋睇下嗰句係咩説話嚟先？嗰句咩説話？喺樹下邊行過，講咗一句説話嘅耶穌係乜嘢説話？大家要幫忙睇下，嗰句係咩説話嚟？屋企食飯，落嚟都話喺屋企食飯。喺屋企食飯，有冇之前之後講説話？做咩説話添？做咩説話添？喺我必在你住在你家裏。啊！你後面講就係必住在你家裏，住喺邊個家裏？撒該。OK， 撒該，第一個名叫佢名，撒該，撒該。第二句咧，快落嚟，即係話佢知道喺上邊啦。啊，我今天必住在你家裏。好，呢三句嘢好特別喎。撒該，快下來，今天我必住在你家裏。呢三句説話產生咩影響啊？對撒該，佢當時喺樹上邊噶嘛，撒該聽到呢句説話，佢嘅反應係點咧？佢真係識我，開心心。耶穌真係認識我，佢知道我個名，又知道我需要嘅係乜嘢。佢而家居然嚟我屋企住，所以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震撼。What a point！撒該，
我諗當地嗰啲人咧，絕對唔會叫佢哋撒該，忠厚老實，梗係唔叫佢個名咁叫啦，係咪？中鬼中馬啊，花名啊有大堆，但係耶穌叫佢個名，撒耶利哥應該好多人嘅，耶穌竟然唔認得佢個名，快下來，即係話佢匿喺樹上，耶穌知道你喺樹上邊嚟。今天我必住你家裏。撒該聽到呢句説話，佢嘅反應嗱，留心佢個反應係咩反應？大家一齊觀察係咩反應？我所以我講嘅反應咧，佢睇翻佢之前，你之前講過咧，就係耶穌喺15章嗰度已經講過稅吏啦。咁然之後跟住18章嗰度佢去耶利哥又醫過瞎子啦。咁其實撒該聽到好多耶穌嘅嘢，佢根本去睇耶穌咧，唔係淨止去見下佢係乜水嘅。我相信佢自己有個心，所以佢一聽到呢段佢嗰個反應就係話要還翻晒啲錢出嚟。佢即係即係一聽到呢句嘅時候，你睇咗跟住落去咧，其實佢撒該我相信佢聽到好多嘢咧，佢已經心有感動喺度，即係先走上去睇下呢個究竟係乜水，即係佢可以講咗咁多嘢，又可以醫病，又搞咁多嘢，我相信佢自己心裏已經有數㗎啦，唔係話突然間聽到耶穌話認得佢個名又咩嘅時候，突然間發現，我相信佢已經心裏有少少係即係趨向耶穌喺，想知道佢係點解有咁大權能同埋乜嘢，咁即係佢而家突然間睇到，哇！我未見過佢居然可以知道我個名啊咁樣，即係變咗佢已經話哇！呢個真係就係主嚟嘅，真係。OK， 多謝。仲冇補充？有冇補充？梗係有補充。牧師，我就係咪開咗未㗎？開咗啦。撒該咧，佢好開心咧，即係個人又肥又矮咁啦，係嘛？擒咗上樹上邊，耶穌叫佢個名之前咧，耶穌個動作咩？抬起頭望佢，叫佢啊喂撒該落嚟，因為即係耶穌重視佢啊！咁多人堆當中，咦？佢已經係知道自己做咗好多衰嘢㗎啦，即係好多人都好憎佢啦。但係佢竟然自己將自己匿咗上嗰個桑樹嗰度咁樣睇耶穌，佢打算即係睇一睇耶穌喺呢個過程當中要做啲乜嘢神蹟出嚟。佢只係諗住咁睇嘅，但係竟然耶穌咧抬頭望，撒該落嚟，哇！真係震撼啊！親自叫到佢個名，下邊好多人群擠擁㗎嘛。但係叫咗佢之後咧，仲話我今天必住在你家。哇！呢句仲正。咁如果佢個心咧，佢冇咁樣知道耶穌咁 power 咧，佢完全即係冇咁嘅準備之類咧，佢話：哎呀，佢心裏邊有好多人，即係譬如我哋咁樣啦，好簡單。我自己嚟講，如果一聽見小組要嚟屋企查經咧，咁我唔知大家會點做啊？咁第一時間梗係執屋啦，執屋洗廁所，跟住就整下啲食物啊，或者弟兄姊妹我哋要準備咁。但係呢位撒該咧，佢完全係冇咁嘅準備，因為佢間屋咧已經係有好多嘅工人咧執到四四正正㗎啦，而係佢重要嘅嘢咧，佢自己先知道。但係既然今日耶穌話嚟佢屋企喎，佢梗係歡喜快樂啦。佢可以迎接呢位咁有，即係佢未知道係點樣 power，但係你知道耶穌嘅聲譽咧已經響當當喺嗰個地區度。雖然佢又諗到自己嘅身份係好低微，即係正如頭先阿牧師個解釋，佢唔係咩官階嘅人，佢只係做一個稅吏長啫。但係耶穌都咁樣垂顧佢，都睇到佢。最緊要個動作就係咁多人當中，耶穌抬起頭望佢，唔係就咁樣叫劉燕芳阿燕，唔係咁叫我做阿燕落嚟，唔同㗎。呢樣嘢係令到個人嘅心咧好震撼嘅，係
係啊，我知我補充。反應聖經嘅描述佢嘅感情嘅反應，係情緒嘅反應，描述撒該留心佢嘅説話，佢點樣落嚟法？即刻急忙，急忙，仲有歡喜嘅，歡喜喜，咁即係話係心裏邊有期望，而呢個期望啱啱達到個期望，先叫歡喜喜。假如話係出人意外，突然間我都冇諗到佢會嚟我屋企嘅，佢會將結舌都唔知講咩喎。你不妨可以想象下，如果突然間加拿大總理阿卡尼話要去燕芳屋企，我探下你啦咁樣，我相信你媽大個好，你做咩嚟我屋企？咁即係好明顯咧，撒該係對耶穌有期望，而呢個期望咧係耶穌知道佢嘅期望，咁先至佢會有歡喜急忙下來。好啦，咁而家我哋先再要進一步諗。撒該佢期望啲乜嘢咧？究竟就係想耶穌住喺佢屋企。咁我哋又再睇到個反應更加激烈啦。耶穌去咗佢屋企之後咧，我哋睇到唔同嘅人有唔同嘅睇法啦。有啲人就係眾人好多人都睇耶穌，呢班人咧竟然咁樣議論咯喎。你留心佢議論啦，我讀埋俾大家聽啦，就唔嘥時間。他竟到罪人家裏住宿，他竟到罪人家裏去住宿。你要知道猶太人咧有個諗法，詩篇嘅講法嘅，不站罪人嘅道路，不坐褻慢人嘅座位噶嘛。咁你去罪人屋企，咪整個違背律法咯。咁所以眾人嘅評價就耶穌，你竟然同啲罪人喺埋一齊，咁你自己咪罪人咯。好，眾人嘅評價係咁，但我哋睇下撒該，佢嘅行徑係特別啦。撒該做啲咩回應？請喺耶穌去屋企之後，佢做咗咩回應？做咗咩回應？撒該話咧，將佢所有一半俾窮人，如果欺詐咗邊個就賠佢4倍。好，將財產嘅一半分俾窮人。我哋要進一步諗啦，乜嘢力量？呢句説話，撒該，快下來！今天我必住在你家裏，能夠產生咁大嘅威力。咁我哋又問啦，今日如果主耶穌同我講，阿黃志琪，我今日住在你家裏，我荷包裏邊嗰100蚊我都唔捨得攞5萬蚊出嚟。我想唔知大家會唔會啊？你而家嗰邊有200蚊，攞100蚊出嚟分俾窮人，你都會諗好耐啦，係咪？點解可以做到？我覺得撒該咧，佢哋知道自己咁樣訛詐人啲錢係唔啱嘅。佢雖然係好貪錢，佢做稅吏，就係想賺好多錢。而家咧，佢知自己係做錯，佢有悔改嘅心。咁可能一個可能，佢覺得嗰啲錢啊係火燒心嘅時候，都覺得擺喺度好辛苦嘅。而家俾出嚟啦，一個理由即係覺得錯啊，以前錯嘅。OK， 仲有咩理由會將一半財產拎俾人？大家試過攞一半出嚟俾人先。嗰個真係悔改嘅，佢咁貪錢可以將咁多錢拎翻出去，係表示佢真係悔改嘅。而且佢聽人講嘅耶穌點啊，醫病趕鬼啊嗰啲咧，佢知道耶穌咧唔係普通人，可能佢知道耶穌係神都唔定。OK， 有可能啊，真係悔改呢個我肯定啦，佢真係悔改。以前好貪財嘅，而家即係唔再睇重錢財，視錢財如糞土，將佢分出去。我話貪財同捨財係兩種心態嚟嘅。OK， 悔改，仲有冇補充？我覺得佢都好清楚已經係
知道好似耶穌就係神主啊咁，即係係咪啊？好清楚耶穌嘅身份啊！主啊，我願意即係將嗰一半嘅財產，係嘛？佢好似好清楚耶穌就係神，清楚佢身份。我覺得唔係佢會係啦，會願意咁去配4倍啊，一半嘅財產都捐出嚟。有可能啊！好清楚，我覺得佢主啊咁嗰刻。係咯，呢個有可能啊！佢嘅對主嘅稱呼，我諗相信當時咧應該佢聽聞唔少關於耶穌基督，佢顯明佢係神嘅僕人、神嘅兒子，好多作為佢顯明出嚟，佢應該聽聞。所以呢個時候咧，加埋佢可以撒該，我匿喺樹上，諗住佢唔知嘅。佢知道我喺邊度，知道我嘅名，知道我心裏邊嘅需要。我可能就諗緊，佢會唔會識得我呢個罪人咧？你去其他罪人屋企食飯，我呢罪人，我係罪人中嘅罪人，你識唔識得我咧？你會唔會住喺我度咧？佢竟然話：我今天必住在你家裏。我諗係佢心裏邊嗰啲問號。期望主耶穌通通幫佢解答。好啦，一個理由就係佢認識耶穌係神啦。咁同佢能夠攞一半財產出嚟俾人，又訛詐咗邊個還4倍，咁又點樣連結一齊咧？我認識佢係神啦，點解佢又可以咁樣攞財產出嚟？咁大家都認識耶穌基督係神啦，係咪？咁大家。我又唔好意思問大家係咪立咗遺囑一半財產攞出嚟？點樣解先可以做得到咧？特別係財主啊，你要知道係財主喎。反而冇乜錢咧，我攞一半財產俾人咧，冇乜所謂。第二個李嘉誠咧，攞一半財產出嚟都唔得了啦，係咪？點樣先可以做得到咧？我哋一齊推敲撒該為咩心態，佢先至會做。除咗悔改啊，講到悔改，以前好貪財。撒該咧，佢係即係雖然佢好有錢啦，但係猶太人對佢都係好輕視、好厭惡嘅，覺得佢係罪人一樣。咁佢雖然有嘅高嘅職位咧，但係佢其實身邊冇咩真心知己朋友，其實冇咩。外表好似好富有咁樣，但係咧，其實佢心裏面都係比較空虛嘅，同埋冇咩平安喜樂嘅。所以佢其實想藉住咧喺耶穌裏面咧，亦可以能夠同埋耶穌去結識咧，得到呢份喜樂。亦都有可能喎。佢越有錢嘅人就越空虛喎，又得意喎。呢個係真實嘅喎，因為錢根本買唔到好多嘢。越有錢就越孤獨啊，冇乜朋友㗎。反為冇乜錢嘅時候咧，仲我哋早期我哋窮嘅時候咧，啲鐵閘啊隨便打開，啲細路走過嚟走過去食百家飯嘅。但係越有錢之後咧，鐵閘啊加2、3重鎖㗎，冇乜朋友㗎。你同唔同意啊？買架好靚嘅車之後，更加少，除非你係揸翻咁上下靚車嘅朋友。就係呢個係好特別嘅，越係有錢越少知心嘅朋友。一個可能啦，耶穌竟然當我係朋友，哇！嗰種滿足感好大。仲有咩可能性？仲有咩可能性？佢能夠咁樣一半嘅財產攞出嚟，訛詐還他4倍。如果佢訛詐唔少人嘅咧，咁差唔多冇所剩無幾㗎咯噃。錢咧其實都係翻嚟嘅嘛，好多都係訛詐翻嚟嘅，咁根本就唔係屬於佢嘅，係呢啲貧苦大眾，佢攞翻出嚟其實都係好應該。係你講得係啱嘅，係好應該嘅，係我哋一般人都認為好應該。但係佢嘅心境啊，佢點樣變化能夠攞得到出嚟？認為呢啲係應該。心甘樂意。係啦，佢點樣先做到心甘樂意？我哋就問題。如果能夠講咗句説話，即係我哋好。sorry。你請講。嗱，你19章佢係雖然喺呢段裏邊淨係講撒該，但係如果我哋睇翻你18章嗰度咧，係一個官員同埋一個稅吏，
咁講到呢個稅吏聽咗耶穌嘅教訓之後咧，佢就喺度揼胸，舉目望天，求神去開恩去可憐佢呢個罪人，佢肯向耶穌開即係講認罪。咁跟住就再去到嗰個年青財主，咁撒該係咪其實都已經聽到呢啲嘅人嗰個遭遇，一路聽到耶穌嘅教導、耶穌嘅教訓，其實佢個心已經係變咗一半啦。咁所以佢明白自己係罪人。當耶穌一叫佢嘅時間，佢就知道佢應該要點樣去做。所以佢一路嚟嘅時間，佢就同神講：我願意將我嘅財產拎走一半俾窮人，跟住就再我訛詐人，我就再俾4倍佢。其實係咪應該係有前文咁樣去睇翻落嚟咧？定係即係撒該呢段1至20節咧，就係我哋當一個事情去睇，就唔睇翻第18章嗰度嗰個連續咁樣落嚟咁樣。即係如果我哋查經係第18章咧，就同呢件事咧係冇直接嘅關聯。18章第1到第14節，第9到14節咧，就主耶穌用一啲比喻嚟到顯明神會睇重邊啲人嘅祈禱。咁就一個就用喺人眼中係聖人嘅法利賽人，一個就係人中嘅罪人嘅稅吏嚟到做比較。兩個人嘅祈禱，但係神睇重嘅就係嗰個罪人嘅祈禱。咁咧呢度，即係我係當兩件事嚟。係兩件事，就唔係直接翻嚟。如果第15章咧，第1節、第2節咧，即係法利賽人評價耶穌咧，同啲罪人吃飯，同稅吏吃飯咧，咁就有相關聯啦。好啦，咁我哋就睇翻呢一段。仲有咩因素係可以叫人哋攞財產嘅1半分俾窮人？我相信呢個就係人嗰個價值觀，即係之前佢只係睇重喺世界上嗰個金銀，佢而家突然間即係主耶穌佢，我唔知佢點樣醒悟過來，即係睇到佢，我睇到佢將佢人生嘅價值觀係改變咗咯。即係唔再錢財唔再係佢最主要嘅嘢，咁但係佢睇到覺得即係得着主耶穌基督咧，就係反而佢而家嘅人生目標。即係點解佢會轉到咁樣咧？就要再研究下身邊對。OK， 好。有補充？你知道愛財嘅人咧？正話姊妹咧有講過話，你雖然話18章同19章唔係 related， 但係會唔會佢亦都真係聽到咧？聽到呢一個比喻就話，好似神主耶穌都話啦，有錢財嘅人進入去神嘅國係好難㗎嘛，係咪？所以佢話咧如果你有即係好難可以入到神嘅國，咁所以佢係聽到呢啲咁嘅説話，所以佢就知道。佢第一佢嘅錢咧就係騙翻嚟㗎啦。第二就話，如果我真係想得到永生嘅話，我就真係要捨棄我嘅錢財，去分俾窮人。因為呢度好似亦都係有聽到呢啲咁嘅教訓，咁所以佢先至咁好想個內心會被拯救，所以佢做出呢種咁嘅行動咧，會唔會係？你好可以分享喎，我又覺得呢個係好大嘅可能性。佢係好渴望撒該，雖然冇講出口，但係佢好渴望入神國嘅道路喎。咁但係又聽過咧，神國咧係財主好難入嘅喎，前面有教導嘅嘛。咁呢啲教導，咁佢諗下，我好想揾神國嘅路，咁自己講出嚟啦，我寧願將財產1半分俾窮人。咁呢個財產過去咧係。叫佢心裏邊只有空虛，冇任何嘢認識神嘅嘢，即係冇任何嘅經歷啊！越富足翻越唔認識神。咁如果佢有渴慕神國嘅話咧，咁話呢個講法就啱。咁佢就會因為渴望得到耶穌，明白入神國嘅路，佢放開。咁好似今日有好多嘅宣教士咧。
佢點解走去做宣教？佢本來係做開生意嘅，咁佢就因為明白耶穌基督嘅愛，咁又真係好想行喺神國嘅路上面，咁所以佢咪放棄咯，唔做生意咯，就去做宣教嘅工作。咁呢個就可以理解啦，明白神嘅愛，想按住耶穌嗰個永生嘅路嚟到行。咁呢個撒該會係咁嘅原因。咁佢妄想去睇耶穌，咁我哋就容易理解佢點解想爬上船睇耶穌啦。佢其實就好想，我呢個罪人，耶穌會唔會接納我呢？我都想行神國嘅路，所以佢先至會咁樣又跑又爬上樹。咁我哋可以仲想像一個中年嘅財主肥佬爬上樹嗰啲狼狽樣，但係佢就咁樣做。咁即係佢心裏邊有對神國嘅盼望。咁耶穌啱啱講嘅説話，就係正係回應佢嘅需要。好啦，嗱，咁呢個我哋大家有冇說服性啊？即係咁樣大家講完之後，係呢個撒該點解能夠將啲錢攞出嚟？唔係因為有好多社會嘅輿論一路鬧佢，你呢個衰人，你唔攞錢出嚟啊！佢唔係被鬧，就反為一句説話：撒該，快下來！今天我必住在你家裏。就一句説話。好啦，呢句説話咧，耶穌就跟住再同眾人講啦，向眾人咧為呢個撒該嚟到肯定撒該嘅身份。他也是亞伯拉罕的子孫。我當大家未曾讀過聖經背景，亞伯拉罕子孫咧就係承受神國產業嘅。猶太人認為罪人係冇資格去承受嘅，咁耶穌就喺眾人面前去評論嘅時候，就公開肯定他係承受神國產業嘅人，亞伯拉罕嘅子孫。然後主耶穌就再講最後一句説話，係向眾人講嘅：人子來係要尋找拯救失喪嘅人。失喪嘅人咧，英文係好簡單 ，lost， 失喪、迷失路。咁我哋好相信咧，撒該就係迷失路嘅人，個名叫忠厚老實，但係咧竟然喺生活裏邊行下就變咗唔忠厚唔老實。咁主耶穌咧就揾翻呢個失喪嘅人。好啦，嗱，我哋今日嘅總結。耶穌嚟嘅目的就係尋找拯救失喪嘅人。佢知道我哋嘅名，知道我哋心裏邊嘅需要，就好在乎我哋係唔係有撒該嗰種嘅心境，又跑又爬，又跑又爬，就為咗去睇到神國嘅。咁喺度做福音班啦，我就呼籲啦。有邊位你好想去睇到神國嘅路啊？有冇意願想一齊嚟到去認識呢位，認識你嘅名，知道你喺邊度嗰位主啊？好，今日嘅福音查經就到呢度咯喎。咁而家就係大家回應嘅時間啦。我相信你哋係查經經驗豐富嘅人，請你指教。我就拋磚引玉，我想網上嗰啲弟兄姊妹，亦都請你將你嘅金玉嘅教導方式、查經嘅方式俾我啊！咁我就真係想學習。大家回應咁樣嘅查經方式，你覺得有咩好處唔好處？咁樣嘅查經能唔能夠達到將嗰段經文嘅重點表達出嚟？呢種查經方式會唔會令到大家印象深刻對經文？好啦，希望大家回應。
好似翻到去嗰個，好似翻到去嗰個場景一樣，好似有棵樹又睇到好多人嗰種虛寒，又睇到耶穌同撒該嘅對話，好似係一個好實在發生緊嘅，唔係講緊，唔係讀緊聖經，唔係讀緊一啲文字咁嘅感覺。呢段經文咧可以睇到神等埋呢個口錄，可能嗰隻係佢嗰個品質。神係接納罪人，同埋咧神係寬恕罪人。多謝呢個好啲，呢個好似成日都冇乜聲。用呢個。你歸納出嚟。係啦。OK，得，聽到經文。我開咗而家，我開咗而家。得我講大聲啲。OK，呢段經文咧係俾大家睇到神嘅愛，神接納罪人，神寬恕罪人。呢個撒該覺得自己係一個大罪人，個個都係好憎恨佢，但係耶穌會接納佢。咁咧，即係大家聽到呢個信息咧，就會容易啲去接受主耶穌救恩咯。OK，我幫手歸結到呢段經文係睇到耶穌對罪人嘅接納。OK，good point。好，大家回應個查經嘅方式有咩嘅好處，有咩唔好處？捉唔捉到嗰個重點咁查完之後？我覺得呢個方式咧係好容易簡單明白到喺呢個經文裏面字面上面嘅意思。係嘅。但係我覺得比較難去將呢樣嘢去應用喺一齊查經嘅啲字面上，即係佢哋會覺得我呢啲係一個咁嘅大罪人，我亦都唔係一個嘅財主，有咁多嘅財產係分俾人，我亦都冇去呃人嘅時候，咁我哋可能今日睇呢個查經嘅時候咧，對佢哋嘅本身嘅幫助咧，可能唔係咁大，我覺得即係應用嗰方面咧，未能夠將嗰個當其時嘅教導帶到俾每一個弟兄姊妹明白，應用到出嚟。OK， 同意嗰個應用咧，唔係個個都能夠接受得到嘅。咁咪可能只係有一兩個，佢會覺得即係有啲揞住，唔係好舒服。即係呢段經文，即係講緊我啫，即係我大財主我又放唔低，咁但係都同我查經查呢段經文，咁有可能係咁樣。大多數咧能夠留低嘅印象就係我哋最緊要俾人哋知道，主耶穌去知道人嘅心，知道人心嘅需要，只要去揾佢咧，就算係幾大嘅罪人，主耶穌都會去到佢嗰度，住喺佢屋企。仲有一個記者接納佢啦，接納佢。咁呢個係呢段經文留低落嚟嘅。人子來係要為尋找拯救失喪嘅人。主耶穌嚟嘅目的，我哋係記得呢句説話。咁可能有一日，即係各位弟兄嘅分享，多謝你嘅提醒啊！即係我哋今日做福音工作咧，即係唔會諗住一次過就會我叫人哋我查一次經咧。佢哋就我就今日悔改啦，好少咁嘅情況。大多數咧係我哋要好長時間嘅撒種，係呢啲咁嘅福音嘅查經咧，係經過查，可能有啲人去福音班咧，學1年啊，即係耶穌基督嘅故事學咗1年，都唔係能夠掌握得到。但係咧呢啲係撒種，到有一日係神嘅救恩嚟到。就係過去曾經學過嘅説話，就一下就會嚟啦。咁就會對主耶穌嘅工作咧有比較全面嘅理解啦。福音嘅查經嘅目的就係咁樣，每次就學一段耶穌基督嘅教訓。咁每次就學耶穌基督一個作為，佢一個好特別嘅作為。咁呢個累積咧，
就會遠遠比有一次淨係嚟一次佈道會就決志啦。決一次之後咧，冇幾耐就喺教會度洗禮之後咧，又跟住就係參加服侍啦。但係經過10幾20年，甚至經過30年，耶穌基督係邊個？做過咩嘢？都係好空白。咁我哋希望咧就係、呢個方法係幫大家嚟到對耶穌基督嘅工作、佢嘅屬性、佢嘅教導係一步步要掌握。有問題？我都想有少少嘅分享。係嘅。今日嗰個查經嗰個方式咧，我覺得係好好嘅。因為有好多弟兄姊妹佢嗰個觀察都唔同，咁所以咧譬如開始嗰時講撒該係一咩人嚟咧，經文講晒，但係咧每一個人睇到嘅都唔同嘅，但係佢哋每一個睇到都係好真嘅，因為根據聖經所描述。咁當我哋好明白撒該係一個咩人，佢個背景嘅時候，當去到主耶穌接納佢嘅時候，我哋更加就明白，即係神嗰個寬恕、撒該嗰個回轉。咁即係其實所有嘢都係將佢立體化咗，即係唔係我哋平時睇嘅撒該係一個咩人，主耶穌點樣寬恕。如果我哋唔係有咁多資料，將人物嚟到立體化咧，我哋係唔係完全明白嗰個經文，亦都更加冇辦法可以記喺個心裏邊咯。係。咁所以我覺得一個群體弟兄姊妹即係根據經文每個人嘅觀察嘅唔同，合翻埋咧嗰個立體感係好豐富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查經方式好短嘅經文，但係佢又睇到好深咯嚇。呢個係我嘅一啲嘅回應。多謝分享。做補充。仲有啲咩唔好嘅地方都可以提出嚟，我即係會希望大家提到出嚟咧，咁我可以改進。我覺得牧師帶得好好啦，因為你唔會即係如果你提出嘅問題，唔會俾我哋講下又即係，所以查經係好緊要一樣嘢，即係你唔會點解遊花園咁就帶走咗，你會喺段嘅經文裏邊嗰個重要嘅字咧，你成日即係會講出嚟，即係呢個好重要咯。佢一句説話，一個動作，即係逐個即係嗰個從實嗰個層次裏邊，讓我哋好清楚睇到佢整個得救嗰個即係個救恩嗰個回轉啊，嗰個喜樂啊，嗰種即係願意去即係回應嗰個主嗰個即係得救嗰種啊，好似出嚟嗰種。係捉住嘅主要經文，唔放手。重點嘅嗰個字都好緊要，一個動作啊，一個説話啊，咁你都係成日都 point 出嚟俾我哋去，即係冇咩，我覺得幾好咁咯，加深咗嗰個同埋理解多咗。good one。福音咧就講到人有罪咧，同埋神嗰個赦罪嗰個寬恕，咁呢段經文咧講撒該咧就表達咗出嚟啦。因為講到主耶穌係接納佢、寬恕佢、去悔改，咁啲報道嘅朋友聽到咧，可以幫助到佢哋咧，容易啲去接受耶穌話可以即係認罪悔改咯。因為有啲人咧，佢覺得話我犯咗咁多罪咧，神會寬恕我㗎啦咁，但係睇到咧，即係幾大罪，耶穌都係會寬恕去接納咯。OK，你就知道咁樣嘅故事咧，其實係俾人哋一個即係旁觀者睇到，原來咁大嘅罪人，耶穌都會接納佢嘅。呢個故事係咁幫人嘅。雖然佢未必決定我今日要信耶穌，
但係佢會知道耶穌係咁樣嘅心境。嗱，頭先個 point 咧就係嗰啲主要嘅字眼咧，特別耶穌講嘅説話咧，就我哋查經嘅人咧，想係咪要明白耶穌佢講嘅説話嘅內容係咩先？第一句嘅內容，點解要講呢句説話？咁呢個係捉住呢個唔放嘅，等到大家要討論，要幫手嚟到消化咗啲説話，消化咗啦，咁大家一齊再解釋。嗰個解釋咧都唔會走遠嘅，因為你係要翻去呢句説話，同埋嗰個經文嘅前後文嚟到做 backup 去解之前嘅解釋。最怕我哋帶查經嘅咧就係一個問題拋咗出嚟之後咧，我哋就自問自答，我哋答晒佢啦。咁啲人就唔會出聲㗎啦，以後就等你講啦，係咪？咁我哋就帶查經就係要一個好嘅問題，係要大家一齊貢獻，幫手揾答案。好嘅學習係咁嘅，就通常係要大家都要有參與，而係要用腦、用眼、用個口，個學習嘅印象先至深刻。小組查經嘅好處咧，就同比起話呢個講座一個人去講咧，仲更加好。一個人嘅講座，譬如喺專題一定係揾一個講座啦，咁我傾嘅話。咁啊，譬如聖經裏邊嘅創世記嘅神學係點樣啊？咁呢啲係要一定要講座去做個分析。但係聖經嘅研讀咧，如果揾人去講咧，個效果係嗱，你咧每個禮拜日都聽講道㗎。咁聽講道，你記得幾多經文嘅重點咧？係好少嘅，通常你聽講道。個講員好精彩嘅講員，通常都會令到你印象好深刻。呢個人講道嘅內容好聖經，講道嘅例子好精彩，再加埋佢嘅表達，印象好深刻。但係過一個禮拜之後咧，上個禮拜講乜嘢啊？嗰個好嘅講員咧，即係講真係好嘅講員，你仲會記得佢講過幾段説話係好精彩嘅。如果唔好嘅講員咧，你唔好講話第二個禮拜，你瞓一覺嗰日下晝你都唔記得佢講乜，你同意嗎？所以好多講道咧，基本上係有啲叫似浪費，因為我哋大家 get 唔到個聖經，就算 get 到個 message 咧，即係佢可能講咗45分鐘啊，你只係捉到一句説話，阿牧師講嘅呢句説話，我記得啊，即係嗰句説話，咁45分鐘去咗邊度咧？我哋要捉。咁但係小組查經咧就好唔同。你查經，大家投入一段經文，大家都投入去學一段經文，你會將嗰段經文帶翻屋企。如果你曾經有個貢獻喺嗰段經文，你有觀察，你有份觀察，有份解釋嘅，而你嘅解釋咧，又經過你嘅觀察又講咗出嚟啦，啲弟兄姊妹又跟住一齊話係喎，你講得啱喎。你知唔知道嗰感覺啊？係好被接納，好被肯定。我喺呢個查經小組上邊，我有貢獻，產生嘅效果就好唔同啦。咁點解我咁睇重查經小組咧？嘅小組啊，喺咁樣查嘅，就因為我嘅信主咧，就同呢個小組查經係直接關係。我喺大學裏邊在讀書嘅時候咧。咁啊！啲同學，啲基督徒同學，佢哋唔係好多人嘅，4、5個、7個咁樣就聚埋一齊，就查經。查經嘅時候就撈埋我呢個唔信嘅人一齊查經啦，黃之琪，咁我咪查咯。查經咧，佢哋都係咁樣睇法式，就唔係單元嘅教導。咁就一路一啲問題，大家一齊睇嗰段經文，點理解咧？讀咗咩出嚟咧？咁咪讀咯。咁其中一個説話。耶穌講嘅，對個行淫時婦人講嘅，我也不定你的罪，就一句説話啫。我就因為我自己講話，耶穌對呢個婦人講啲咩啊？即係佢已經啲人走晒啦。耶穌同佢講，我也不定你的罪。我讀出嚟，因為我觀察咗，我讀出嚟。嗰啲團友仔話：係啊，你講得啱咯，我係不定你的罪咯。咁我就記喺度啦。
記喺度，我當時唔信主，但係經過1年幾之後咧，我對耶穌基督開始認識啦，對翻基督徒開始認識啦，對基督嘅愛開始認識啦。我一個悔改，一個喺自己絕路嘅時候向天父求啊，主啊，你如果你留我喺世界上邊，我就要好好認識你。你帶我離開世界，因為我病重嘅時候，我就想去你嗰度。你係愛嘅聖潔嘅主。嗰句説話，我也不定你的罪，就一路埋喺我靈魂嘅深處。咁就喺我悔改嘅時候，就係想起耶穌基督，我也不定你的罪。咁所以查聖經就係要引導弟兄姊妹記得嗰段經文，引導啲朋友記得嗰段經文。救恩未必喺帶查經嘅時候就顯明，嗰個人佢仲未信，可能我哋做緊挖土嘅工作，仲係做緊撒種嘅工作。但係嗰啲種子落咗喺度，特別係神嘅説話，記得係神嘅説話，就唔係我哋人嘅説話。我哋人嘅説話輕飄就不得了，但係神嘅説話落咗人心靈裏邊咧，一日佢會生根發芽。咁我哋今日帶查經嘅目的，就係因為能夠想將聖經嘅説話埋喺人心裏邊。因為我自己經歷過，咁所以咧，我喺信咗主之後咧，有段時間喺廣播電台工作咧，就做呢個真道分解啊嗰時候開始嘅節目，就將講道嘅節目咧變成空中嘅廣播。但我一路念念不忘咧，小組大查經點樣嚟到做節目？因為小組大查經能夠做啲節目咧，咁就可以喺國內咧，即係學點樣大小組查經。但係呢個機會我就好快脆啊！我做咗8年之後咧，我覺得係時間離開電台咧，我就去咗教會牧會。咁喺教會牧會我就開始啦，團契，其他嘅嘢都重要，探訪嘅嘢好重要，但係查經更加重要對我嚟講。咁所以咧，呢30幾年嘅牧會咧，小組嘅查經即係團體查經咧，一定要經過預查。即係如果喺我負責咁樣嘅，嗰班組長唔可以臨時揸啲聖經上嚟話，我哋帶查經啦咁樣。上嚟帶查經咧，好多組長帶查經就係變咗炒經，就唔係查經。炒經就係個組長又冇準備，隨便就拋2個問題出嚟講。咁嗰2個問題咧，啲人又唔服噶嘛，而且做組長嗰個咧又要認叻。乜都要拗贏人哋，咁咪大家變炒經咯。咁就算我仲啱啱做初做傳道人咧，我樣又生得後生，同嗰啲團友都老團仲大過我，個樣啊個樣。咁啊所以咧嗰陣時啲人唔服氣嘅，咁你講出嚟，我有權威，我更加冇權威。我知道聖經，我知道我自己唔知道得唔多，咁所以我唔可以有權威嘅教導。呢句説話一定咁解嘅，我翻嚟問下。點解會最好咧？點樣解會最好咧？咁就相對嚟講就反為更加得到大家嘅幫助。咁呢個小組查經咧，就冇諗到就喺去到我溫華讀書嘅時候咧，1992年，我帶查經嘅咧係帶嗰班研究生或者係已經係做緊博士後嘅。喺大陸係做教授有班過嚟嘅，你同呢班知識分子講你一面倒嘅嘢咧，就你好難聽，佢唔會聽到你講嘢。帶查經就唔同啦，帶查經就係一齊嚟幫手觀察，一齊嚟幫手解釋。哦，你知道呢啲係無理辯3分嘅一班知識分子，乜都噏好多嘢㗎。好開心啊！能夠咁講，咁變咗大家好投入。咁對個聖經嘅學習咧，但我就捉住幾個主要問題我唔放，即係聖經嗰段問題。撒該點解咁高興啊？佢聽到耶穌講話撒該快下來，今天必住在你家裏，佢做咩咁歡喜啊？如果係鞏俐啊咁靚女話俾你聽，我今天必住在你家裏，你點樣反應啦？係咪？你聽過鞏俐，你唔知我講乜嘢？知啦，香港明啲電影明星啊，好有名㗎嚇。
咁大家都會擘大個口點解？但係會歡歡喜喜啊，一定係有原因啦。咁我就捉住大家問，表達個意見，憑咩嘢一定歡喜？係咩心境嘅歡喜？嗱，咁大家就會覺得有意思咯喎，咁啊可以大家幫手投入啦、貢獻啦，而貢獻咧都唔會離題萬丈。但係有啲人咧係好中意思辨嘅，即係諗咗個問題咧，佢已經扯咗去第二個話題出。而家諗出嚟咧，啲係好激烈嘅。點解天主教同基督教成日搞戰爭啊？你知唔知佢中世紀人啊？我呢個好有知識嘅人去問㗎嘛，係咪？咁但我查緊呢段經文，佢哋要問呢啲問題，總係想覺得唔服。咁喺呢一查經嘅狀況下邊咧，我就要學習點樣喺嗰啲問題上，我唔會爭辯。我話呢啲問題係好重要嘅，但係我哋想睇完呢段經文之後，我哋留翻一陣間，或者揾下一次一個專題演講或者專題嘅講座，大家搜集資料，咁樣好唔好啊？咁嗰啲人就好快就識咗嗰種嘅激烈嘅爭論，特別係大福音查經，係乜嘢問題都有㗎。有啲仲可能攞埋本道教嘅經典上嚟同你打擂台，仲攞埋梵文嘅嗰啲嘅佛經出嚟。嗱，我哋讀原來正典嘅，你讀咩啊？咁我哋真係見到，我只係承認我唔識，我只係識聖經裏面嘅內容。咁查經咧就係好 open， 同埋咧好願意俾人去 contribute 投入。咁呢個我睇小組查經嘅重要性。佢個好處喺邊度嚟咧？嗱，就好多陣間，咁大家要休息下，因為攰嘅下晝。好處係因為一個人讀經咧，你只係兩隻眼睇。我一齊查經咧，我哋今日我多幾多對眼啊！大家一齊睇嗰段經文嘅觀察面就闊好多啦。咁一齊解釋咧，就更加有意思啦。大家用咗觀察嘅基礎去解釋咧，就因為每個人嘅思路啊，都係有曾經受到佢嘅教育背景影響，佢嘅生命嘅經歷影響嘅。但係10個人食10個人食10樣米噶嘛，唔同米又有唔同人噶嘛。咁即係話我哋大家有唔同嘅背景噶嘛。咁你唔同嘅背景、唔同嘅文化咧，一定對個經文嘅理解咧有唔同㗎。呢種唔同係好好嘅事嚟㗎，唔需要覺得點解你同我講嘢唔同口徑嘅咧？你成日都駁我嘴嘅咧？即係我哋帶查經嘅人，從來唔會諗到人哋駁你嘅嘴就覺得好唔開心，反為咧覺得喂，你啲嘢好嘢喎，有啲唔同嘅睇法喎。咁如果大家就睇下邊個係最可能？最可能會唔會係大家互補咧？會唔會係你睇到嘅嘢係好過我咧？咁我帶查經嘅發覺咧就係咁嘅好處。小組查經往往係大家一齊投入。當大家有投入嘅時候咧，有貢獻咧，就會覺得呢個查經小組係我有份㗎。如果個查經小組咧，佢坐喺度攬板凳，就聽你講足半個鐘頭或者45分鐘咧，講完之後有冇問題啊？我哋一齊祈禱啦咁樣。佢冇投入咧，佢唔會覺得呢個查經小組係我㗎。咁我哋過咗咁多年咧，就係嗰啲查經小組如果做得好嘅時候咧，嗰啲團友仔咧，佢哋一去咩旅行咧，得一半團友嘅旅行，但係查經咧常常都翻晒嚟一齊查經。咁我就覺得呢個就係最大嘅滿足。查經仲要過去玩。咁如果個團契係飲飲食食去玩嘅多過查經嘅人咧，咁個帶查經嘅嘢一定有問題。OK， 小組查經嘅好處，同埋小組查經仲有一個好處，去訓練組長㗎。我哋咁樣做法咧，係查完之後，我哋就開始去分配一啲工作，有啲俾組長幫手，下一次會負責帶。就按住前面嘅路咁行過，同埋我哋有預查嘅，預查嘅過程就要去將佢準備好嘅
材料拎出嚟分享，然後大家俾佢意見，點樣去 polish 擦鞋啊？你知道 polish 嗰啲問題點樣問法，先至能夠引發最好嘅討論。有啲問題唔好問，直情唔應該問，因為你問咗出嚟咧，有啲人會覺得係白痴。耶穌係咪去醫咗個血漏病女人啊？係唔係去醫咗佢啊？明明想咗係嘅，我答你又唔係，唔答你又唔係，係咪？有啲問題就唔需要問，有啲歸納法嘅好細節嘅問題，喺邊個地方發生啊？喺邊度時間進行啊？係我哋喺讀經嘅時候咧，我哋要自己問到自己有咩意義，但係要喺小組帶領嘅時候咧，你要知道你嘅對象係咩人。如果你對象咧係啲細小朋友咧、小學生咧，你問佢耶穌去咗耶利哥城，多唔多人接待佢啊？嗰啲小朋友梗係講多啊，咁係咪啊？呢個係小朋友冇問題。但係你問一啲即係嗰啲係辯才無礙嘅、思路才高八斗嘅人，我點會睬你咧？係咪？咁你所以你問啲問題唔合適，嗰啲人咪唔出聲咯。唔出聲你又話你唔出聲，係因為個問題本身。你個問嘅問題咧係能夠激起人哋嘅思想，而且覺得你個問題有意思，佢哋一定會同人。OK 嗱，培訓領袖係用呢個方法帶查經培訓領袖。當然培訓嘅領袖咧係好多方面嘅培訓，包括個品格啊、你嘅誠信啊等等。但係帶查經咧係每個以後做帶領嘅人，佢都需要學習。OK， 咁同意呢帶查經嘅好處啦，就因為我帶小組查經咧，就一定有2、3個咧，佢哋係都要參與嘅輔助組長。而呢輔助組長咧，經過一段時間，佢要做主要組長，而佢做主要組長又會加啲新嘅輔導組長入嚟，就一齊學呢個，先學到歸納法嘅讀經，然後就學點樣帶查經。咁個過程裏面就不斷有新嘅朋友、新嘅同工加入嚟，新嘅同工加入嚟。咁呢個係門徒訓練不斷延續一個好重要嘅工序。帶查經嘅人數咧，冇人多啊！我哋今日咁樣查經咧，小組就差唔多啦。你頂多帶15個人咧，呢個小組查經就一定要分組，因為你超過15個人咧，個唔好處喺邊度咧？有啲人遠嘅，佢講嘢你聽唔到。再加埋越多人查經咧，嗰啲人咧就係好中意同靠近嗰2個人講嘢啊，喺度講嘢啊。咁啊，佢一講嘢咧，你知道就開始就耳淫淫啦，其他組講嘢。咁你15個人咧，你嗰個組長咧，你就叫人哋，你唔可以叫小學生話，好似說話，小學生就得啫，係咪？但係你大人你唔可以咁噶嘛，係咪？但係我哋能夠做嘅就係，集中啊，點都係咁樣啫。但係你人多你就好難，係啊。咁除非你就捉翻個問題，你哋傾緊嘅係咪呢個話題啊？點解佢歡歡喜喜落嚟啊？係咪解答緊呢個問題啊？咁咧要吸引翻佢轉嘅。咁但係變咗我哋要花好多心力啦。你超過人太多，你嘅心力、你嘅注意力亦都唔容易。一下就嗰個，因為我哋帶討論嘅時候咧，想辦法都要個個人都發説話，而且説話咧係聲型嘅説話。Francis 講完之後咧，就阿方講啦。方講完咧，就 Peter 講啦。Peter 講完咧，就呢位弟兄講啦。即係咁樣聲型講嘅，咁嘅討論係最理想嘅。最可怕嘅討論方式就係我講完就你同我講，講完之後我又同你講翻，你同我講，就兩個單打獨鬥嗱。咁其他就睇戲，咁呢個就最糟糕嘅討論。討論就想辦法，其他嘅睇法。所以我哋嘅討論咧，有時候一個人如果講太長氣，同埋喺度講緊呢個理論嘅咧，我哋就要想辦法轉移視線啊！我哋唔會話
收口啦，我哋唔我哋唔講得呢啲説話。OK， 我就話啊，你講得啲內容有兩句好精彩喎，我會捉嗰兩句精彩嘅。然後咧，大家嘅睇法係點啊？咁就可以即刻散開啦。要學呢樣嘢，帶查經，咁就產生個靈活嘅小組嘅效應去討論。個目的記得兩大目的，一個就係要大家 stick in the passage， 即係捉實嗰段嘅經文嘅重點，唔好走開。第二個就係引發大家討論，要貢獻，每個人貢獻。咁我哋嘅帶查經組長幹什麼的？就係將一啲啟發性嘅問題拋問題出嚟，令大家講出聖經嘅答案，由你哋講，因為由你哋講咧，你哋嘅印象深刻咧，就遠遠比我講出嚟更加重要。OK，get 到我意思啊？好的，休息。